咁我由 symbol 啲開始講起先啦。嗱，呢啲太 simple 我就唔講啦吓。咁我 assume 你學咗 shell theorem 嘅，你要睇個 proof 就睇呢度 proof 啦吓。咁你睇唔明個 proof 咧，我唔肯定你係咪真係需要識spherical coordinates 嗰個 differential element 個 form 嗰個 form 啦吓。咁但係你識咗會好啲嘅，你可以自己 follow 一次，自己 derive 一次啦吓。跟住咧就我哋呢啲我都唔講啦吓。咁我都 assume 你應該 OK 嘅。咁呢啲係其實 somehow DSE 嘢嚟嘅啫。OK，咁我都應該唔需要講啦，係咪？咁 Kepler's law 我相信咧就你哋全部都識㗎啦，應該。咁我都唔講啦，係啦。好，只不過想提一點咧，就係如果你話個 two object motion 的話咧，我想問你哋記 Kepler's law 咧，你哋記嗰條 equation 係你記得嘅 equation 係乜嘢？嗱，我知 t square 係 proportion to a cube 啦。咁你記嗰陣 t square 就係 a cube 係等於幾多啊？係我揾先啦。你記得㗎吓？唔記得定係要自己記翻？佢哋個 ratio 一樣咯。我記嗰條係 唔係咁右手邊咧，等號啦。T 誒 T 一 square over A cube A 一 cube 等於 T 二 square 哦，唔係，咁 over 呢條冇乜用 A 㗎嘛。two cube 咯。咁我唔係要個 ratio，我要係嗰個 exactly 條 equation，冇記到。啊我 derive 出嚟嘅咯。耀星咧，好，好，你你咪講唔到嘢。好，hello，你因為冇開麥，係你睇係阿先咁，你冇記到呢嚿嘢㗎？好，頭先原來我哦，一直你哋係，白聲，咁你冇記到呢嚿嘢㗎？有見到。唔係，咁你 t square 除 a cube 等於哦，冇記到。唔係，我見到個紅色，有，啊，等於幾多？我諗翻先。啊，即係唔熟啦。好，嗱，咁你通常記嗰陣，你應該 four pi square 除 gm 嘅，你自己可以用啲 DSE 嘅嘢去 derive 嘅。但係呢條式咧係部分正確嘅啫。唔係，因為 circular motion 噶嘛，佢 嗯，proof 嗰時，去 proof 嗰陣，其實你記得呢？如果你用 DSE 書去你 proof 呢條式嗰陣，有咩 assumption 啊？咪 circular motion 咯，assume 咗係 circular 佢。motion，OK，咁係，但就算 circular motion 都唔啱嘅。你冇留意本書，其實 assume 咗大 M 係唔喐噶嘛，係咪？但係大 M 有冇機會係唔喐噶？係冇機會噶嘛，啊因為佢有 net force 噶嘛，係咪？啊，大 M 冇可能唔喐噶嘛。咁所以大 M 同細 M 之間，其實理論上兩個 object 嘅 motion 會係點樣嘅？應該唔係你當成個宇宙得地球同太陽，佢應該圍住圍住乜嘢？圍住個 center of mass 轉啊嘛，center of 係 mass，very center 啊嘛。係你應該圍住個 center mass 轉嘅。咁你地球同太陽嘅 center mass 就喺太陽入邊，咁佢就圍住 center mass 轉。咁喺呢個 case 入邊咧，嗱冇你呢條式咧，其實應該改咗係大 M 加細 M 嘅。點 derive 你睇後邊啦嚇，我後邊有 derive 過噶啦。哦，咁你嗱自己背嘅就你啲識要背噶啦，OK 係啦，冇人會你到時比賽冇公式俾你噶嘛，即係唔會好多公式俾你啦嚇。但係呢度 derive 嗰陣咧，全部都係當係 circle 咁 derive 嘅。
咁你後邊有 derive 佢係 ellipse 嘅，同埋你唔可以 negate 咗兩個 object 嘅 mask，即係你唔可以當大 M 係靜止嘅。嗱咁如果你唔當大 M 係靜止咧，咁我哋可以做一樣嘢就係用 reduce mask 啦。咁我唔知你哋對 reduce mask 有幾熟啦呢嚿嘢，有冇咩知道你哋？我一就係記得 mu 等於 m 大即係個 哦，m 大 m over m 加 m 呢條式。咁我哋幾時用 reduce mask 咧？誒、binary binary body 嗰時我記得。係，如果你得兩個 object 啦，同埋咧你呢個 case 咧有個 criteria 就係你個 external net force 要係零嘅。咁咧你就可以in the frame of 嗰個大啲嘅 mask 或者細啲嘅 mask，其實冇所謂，大 mask 細 mask 都冇所謂。咁咧你就將個細個 object 嘅 mask 就轉咗 reduce mask，但係你個 force 嘅數值咧就冇變到嘅。咁所以如果你見到我喺呢度寫嘅話咧，其實點解我將呢個 mask 變咗細 m 加大 M 咧？因為如果你想用翻個 gravitational force 嗰條 formula 的話咧，咁你係咪呢兩個 mask 嘅 product 就會等於細 M 乘大 M 噶嘛？咁你都係 啊 E_M_M 除 R square 嘅。咁所以咧，你只不過好似就將呢個嘅 mask 就轉咗個 total mass 啫，咁你就可以誒，咁條 formula 就咁樣嘅。咁你之後可以 derive 咗一樣嘢就呢個雖然係證明係個 circle 啦嚇，即係 R 呢個係個 circle 嚟，circular orbit，但係之後可以證明就如果呢個咧就變咗係嗰個semi-major axis 咧，咁呢個條式都係成立嘅。咁你記就幾條式㗎啦，OK，完，好，後邊。咁嗱呢啲咧，我就其實我係當你識嘅，應該係啦，我當你係識嘅，同埋我當咗你應該識 angular momentum 嘅呢啲係咪？你啊識就要照溫翻啦。好，咁我睇後邊啦。咁咧，我哋 in general 的話咧，咁我哋用咗啱啱個 theory 咧，咁我哋可以將個 total energy 咧就寫成呢個 form 啦嚇。因為咧，你喺個大 M 個 frame 嚟講咧，咁你細個 object 個 mass 就變咗 reduce mass 啦。咁呢個 velocity 其實有兩個 component 嘅，咁一個就 radial component，一個就係 tangent，我哋應該叫 transverse 嘅 component。因為我相信你知個 velocity 可以寫翻咗做 r dot r hat 啦，再加 r fair dot fair hat 啊嘛，係咪？係啊。嗯，你唔識就同我講啦，OK？因為我哋其實得三部人啫，係你都唔同我講，我唔知啊。係因為我唔知我有時我 assume 啲嘢係咪啱唔啱嘅係。好嗱，咁然之後咧，你留意咧就係我哋一個 angular momentum 咧就可以寫翻咗做mu r square fair dot 啦嚇。咁然係啊。之後咧，我哋其實經常咧就會將嗰個 GPE 咧或者個 potential energy 咧寫翻咗一個 term 就叫 effective potential energy。你後邊可以見到啲 example 嘅時候，你經常都會用到呢一樣嘢㗎啦。啊好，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做嗱呢嚿嘢咧，點解叫 effective potential energy 咧？係因為呢個 terms 佢淨係 depends on 個 R，就好似嗱，因為 potential energy 係啲 energy related to 個 position 嘅，咁好似呢一忽咧都係個 potential energy 咁樣。咁我哋就 effective 咗佢嘅話咧，咁我哋就方便計數啦後邊。咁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就想揾翻條 equation 嘅。咁我哋就將成條式咧就 rewrite 出去啦吓，咁我相信你自己可以 follow 到翻嘅，應該係。咁咧，其實我應該寫得比較都好詳細嘅，我相信。咁我睇後邊啦吓。嗱，咁我哋嘅 effective potential energy 咧，咁我哋如果畫 graph 的話咧，咁我哋就嗱，咁呢個 trick 咧就係我哋 physics 會用嘅 trick 嚟嘅。咁你見到呢個 term 咧就係 proportional to one over r square。右手邊個 term 就 proportion one over r 嘅。咁你要知一樣嘢就係，如果當 r 係好細的話咧，咁你一除0.0001嘅 square 同埋一除0.0001咧，咁就一除0.0001嘅 square 咧就會大過去嘅，或者遠大過去。所以你話就當 r 細嗰陣咧，咁呢個 term 就 dominant 嘅，咁你就可以 ignore 呢個 term 啦。啊咁所以你畫 graph 嗰陣咧，
就當 R 好細嗰陣，呢個 graph 就係 tends to proportional to 1/r square。啊係啦，咁你當 R 係大嗰陣咧，咁你就自己再諗翻啦。咁呢個 term 就會 dominant 嘅，咁所以咧你就係 tends to 係 1/r 嘅。咁咧，但係你留意一個 term 係正數，一個 term 係負數嘅。咁我呢度我唔知畫緊啲乜嘢啊，係咁嘅。嗱，咁咧呢一 part 咧就係呢條 curve 嚟嘅，係啦。而呢一 part 咧就係呢一條 curve 嚟嘅。咁所以你見到一 resultant 嗰條咧，即係兩個加埋一齊咧，就變成咁嘅 curve 啦。因為橙色嗰條線咧，就係當 R 細嗰陣咧，就會係同紅色嗰條差唔多。咁當橙色嗰條咧，就會當 R 好大嗰陣咧，就同藍色嗰條差唔多啊嘛，係咪？咁所以你兩個加埋一齊之後咧，就會係我橙色嗰條 curve 啦。你睇下 get 唔 get 到？嗯，你哋睇下有冇咩問題？冇啊，係咪？咁我繼續咯。哦啊，雖然呢啲我理論上應該學咗嘅嚇。嗱，咁咧然之後其實咧 energy 咧，其實個 total energy 個 E 咧個 value 咧，其實係可以話俾你知嗰條 path 係點樣嘅。咁我嗱教你就點樣由呢條由呢個個 graph 去睇啦嚇。嗱，如果你個 total energy 係正數咧，即係 E 大過 effective PE 咧。咁咧，你留意條式咧，嗱，E 減 effective PE 咧，其實就係呢嚿嘢嚟嘅，OK？而呢嚿嘢咧就一定要係正數嘅，係咪？好明顯啦。啊佢如係啊果負數就係你 undefined 嘅，即係個 motion 係 impossible。咁所以咧，如果你個 total energy 係呢條橫線的話咧，咁你個 R 嘅 possible value 咧就會喺呢個 range 入邊嘅，呢個 range 入邊。咁你見到咧，其實佢 R 係可以 tend to infinity 噶嘛？咁你就去一個 value，然之後 tend to infinity，即係代表你呢個 motion 係 unbounded 咯。即係理論上呢個 object 咧會同呢個大 M 咧就好近一次，然之後就會遠離佢啦，不斷，即係永遠都會遠離佢啦，應該。咁咧，如果你 energy total energy 係零咧，咁呢個係個 special case 嚟嘅，因為你就會喺 infinity 咧。條 curve 同學喺會 meet at infinity，但其實你都係當佢係 unbounded 噶啦，OK？因為理論上你淨係掂到你嗰個 R 只係誒，你都明我咩意思啦？佢唔係兩個 value 之間嘅。咁然之後咧，你就係如果你個 energy 係細過零，但亦都未去到最低點，咁佢有兩個 R 嘅 value 之間嘅。咁呢個 case 咧就係個 ellipse 嚟㗎啦。咁呢兩個 R 嘅 value 咧，就分別就係最近個點同埋最遠個點個距離。咁當係呢條 curve 嘅最低點位置咧，咁呢個就係個 circle，因為佢個 R 淨係得一個 value。OK，大家冇問題係咪？咁咧，你亦都可以嘗試咧，就係你由呢條式去證明，就係當你個 total energy 係呢一個嗰陣，佢就會係個 circle，佢就係掂一掂。其實證明好簡單，就係你 differentiate 呢條式一次啦，係咪？你 differentiate 呢條式一次，代翻等於零啫嘛。OK，嗱，我當你哋都冇問題啦嚇，咁大概解釋呢條 graph 啦。咁咧，然之後後邊咧，其實咧呢個純粹就係啲數學。咁咧，但係一條 trick 咧就係你要用呢一個 substitution，你先可以 solve 到呢條嘅 ODE 嘅。咁你就自己嘗試，你可以 follow 一次，你自己翻去自己 derive 一次，OK？雖然我相信咧，你去比賽其實通常都唔需要用到呢個啦，但係我覺得你 for 你 completeness 去理解呢件事咧，我覺得你最好自己嘗試 derive 一次。其實當然最好啦，你係 starting from here，然之後自己可以 derive 到呢堆嘢啦嚇。咁咧，你最後你一條 formula 咧就係你就寫到 R 就係呢條式嘅。
咁咧呢條式呢個樣個 R 咧係其實係誒係 conic section 嘅 polar form，即係代表你嗰個object 嘅 orbit 咧就應該係個 conic section 嚟嘅。咁而佢邊一個 conic section 咧就 depends on 你呢一個嘅 value，而呢一個 value 咧就係個 eccentricity 嚟。好，咁我亦都下邊有證明俾你睇啦，就係你即係將佢轉翻咗做Cartesian form 就變成咁樣嘅，係啦。好，呢個就唔理啦吓。好，咁咧我哋咧就再睇下啦。咁我哋其實啱啱就講過啦，如果 energy 大過零咧，就條係 parabola 嚟嘅；energy 等於零咧就跑 parabola；energy 就介乎呢兩個之間咧就叫 ellipse；energy 最低嘅位置就個 circle，就係咁樣。嗯？冇嘢冇嘢。咁所以其實咧，你個重點咧就係你可以由個 energy 就睇得出佢個 orbit 係乜嘢 orbit 嚟嘅。OK，咁我轉頭咁其他呢啲咧就自己再望下啦，好唔好啊？有咩唔識再問我啦，好嘛？咁呢度咧亦都有幫你證明咗個 ellipse 嗰嚿嘢噶啦。咁你自己再望下啦，好唔好啊？因為我如果我真係要 derive 一次呢啲嘢咧，就好花時間嘅，所以就相信你就希望你就自己去望。咁亦都證明一樣嘢啦，呢個好有用嘅，我覺得。即係我教 H shape 嗰陣都叫學生背呢個，因為我相信咧，如果你睇翻聖賢呢卷咧，如果你想證哦，咁例如佢想叫你計呢點位置 speed 嗰啲咧，你通常用翻個 concept of angular momentum 㗎嘛，係咪？你計翻呢點位置個 speed，然之後咧就 relate 一條 concept of energy。但係咧，其實如果你記得呢個 total energy 咧，就係等於負 gmm 除 2a 的話咧，其實你俾咗你個 R，你就可以揾到任何一點位置嘅 speed 㗎啦。好，咁呢 part 就講完啦。咁我哋去翻咧，就我哋整咗份 notes。咁咧，我哋嗱呢份嘢咧，其實我已經開始 include 緊啲 IOAA 嘅 past paper，但係你可能都要需要啲時間，OK？我呢啲真係未得閒打呢啲嘢，係好。咁我睇呢條問題先啦吓。咁呢條問題咧就係內地 field 題目咧其實有嘅。咁呢個問題咧就係咁嘅，就係有兩個 mass 細 m 同大 M。咁呢兩個就 initial at rest 啦，然之後個距離個 distance 係 d 嚟嘅。咁咧佢就 release from rest，咁然之後咧就係有個 gravitational force，然之後兩個就會個 attraction。問翻呢兩個 object 幾時相撞？咁我轉頭再問你一下，點解呢個條件好重要？OK，好嗱，因為如果你正常，你會應該會點樣做？如果呢個問題，你唔好望下邊 solution，你會點樣做係最即係正常你會點樣做呢種問題？Hello，你正常係咪應該你係寫條 force equation，然之後去 solve 咗佢噶嘛？深刻係啊。正常，即係如果你寫 force equation 的話咧，係你一定寫到類似啲咁樣嘅，OK？x dot dot 咧就等於負某啲 constant 除 x square 啦，都明顯係呢個係咪呢隻 form？但係咧，係啊。如果你留意一樣嘢，就呢條式咧係好難 solve 嘅。其實咧，如果你要 solve 呢條式嘅話咧，你基本上就係 follow 我哋啱啱 show 俾你睇嗰頁紙，你就點樣 solve？基本上你就係 follow 一次，即係你知我講邊頁紙，即係啱啱係條 ADE 啊嘛，即係等於你 follow 一次嗰條式。咁我哋應該要點樣做會簡單啲咧？嗱，雖然你知道個 object 行緊條直線。但係咧，嗱，我想你想像下一樣嘢，就係我唔知揾唔揾到呢啲 simulation，我睇下揾唔揾到先。就想像成有 ellipse 啦。如果你改佢嗰個啊，我 George 揾下先。
Georgia 應該有呢啲類似嘅 simulation。嗱，如果你改佢一個 eccentricity 或者你改佢嗰個，你改佢個 eccentricity，咦？但係，嗯，嗯我唔知喎，你哋揾唔揾到啊？我揾唔到啊！我揾到啦，揾到啦。好，等我陣啊，我睇下點。嗱，呢有個，誒，可以放大喎。誒，你有冇見到呢個畫面？咁呢一個呢個 ellipse 嚟㗎啦，係咪？咁你知道 F1、F2 就兩個 focus 啦。咁如果咧我將個 focus 個 B 改細佢啦，你係咪見到個 focus 咧就越嚟越拉得越嚟越近嗰兩點 V 一 V 二咁啊？係咪？啊，咁當個 B 咧改得越嚟越細的話咧，就越嚟越接近條直線啦，係咪？而你個 focus 咧就越嚟越接近 V 一同 V 嗰兩點。OK，咁呢個就係我哋想做嘅嘢。嗱，因為我哋點解咁樣要想咁樣做咧？個原因就係、誒 Couple Store 好簡單啊嘛，係咪？你花魔簡單過你 soft 條 ODE 啦。咁你如果有得用 Couple Store 嘅，咁係最好啦，係咪？咁我哋就想做呢樣嘢啦。咁你留意一樣嗱，咁你嗰個好似今次呢條題目嘅話咧，咁咧你個大 M 同細 M，嗱你首先要轉個 frame 先嘅，係咪？因為我哋用嗰條 cover law 咧，就係一定一個其中一個 object 係唔喐咁樣去睇個 period 嘅。咁你就係你可能相對於大 M 嚟講啦。咁如果你係咁樣的話咧，你係可以當呢條直線係一個 ellipse，而大 M 就係個 V 一個位置。OK，咁你細 M 咧係有靜止釋放嘅。咁你細 M 應該喺呢個 ellipse 嘅邊一點位置咧？你覺得？誒，嗱，細 M 係靜止行過去噶嘛，係咪？係啊，你當然啦，我相信你會揀的話咧，咁你都係得兩個點可以揀啫，因為呢中間呢點係最遠個點啦，係咪？係啊，咁你覺得 A 定 B 咧？大家揀，得兩個人嘅啫，係一人揀一個就一定有人啱嘅。A 定 B 啊？你覺得個重點係嗱，你個重點你要將條 strict line 嗰個 motion 咧就當成好似一個 ellipse 咁樣，你嗰啲 boundary condition 或者嗰啲 initial conditions 咧係要符合嘅。其實你個 initial condition 就 B 係啊，就係你個 object 係 release from rest，係咪？所以其實應 B 該係 B 點位置嘅。點解咧？啊，因為如果喺 咩 ellipse 嚟講咧，位？係哦，係喺 B 點位咁啊，置咧個 哦 velocity 就應該係垂直噶嘛，係咪？如果按呢幅圖，咁咧你睇翻 horizontal 嘅 velocity 其實零嘅。如果係 B 點位置，所以你應該要當個細 m 喺 B 點位置出發。咁咧，如果你用翻條 Coupled law，OK，咁我當你用咗啦 Coupled law。咁其實咧，你個時間咧 B 點細 m 撞大 M 嘅時間咧，就係你呢個 ellipse 嘅 period 嘅一半。呢個係冇問題，因為冇問題。係啦，咁呢個就係行咗半個 ellipse 嘅啫。咁但係咧，其中一個點要留意嘅地方咧，就第一樣嘢就係你呢度要細 M 加大 M 嘅，OK？因為我題目其實冇講過細 M 同大 M 嗰個 mass 嘅 ratio，即係冇話細 M 係遠細過大 M。咁所以你就唔可以有呢個 assumption。咁你第二樣嘢咧就係個 A 點樣做咯喎。嗱，因為你知道 A 咧其實係咩個定義上係個 A 係乜嘢咧？個 A 係嗰個 semi-major axis 啊嘛。如果對於 係啊，ellipse 嚟講，呢個就係個 2A 嚟噶嘛。咁你個距離 of 兩個 object 嘅 distance 就係 D 嚟噶咯，係咪？所以你留意一樣嘢就代嗰陣咧，A 唔係等於 D 嘅，應該2A 係等於 D 嘅。
OK，應該冇問題啦，係咪？冇問題。好，咁然之後個 collision time 就 T over two 啦。咁我就冇代佢 solve 嘅。OK，咁因為就懶啫。OK，係好。下一題，咁呢條咧就 IOAA 2024年第三題，就細嗰題。咁佢原來佢會出啲咁嘅嘢嘅喎，所以我先擺上面嗰嚿嘢落嚟嘅啫。即係個 trick 都係咁樣做呢個 trick 嘅。OK，如果你望佢 solution 都咁樣做條 trick 嘅，你呢個係10分嘅題目嚟嘅，滿分係總分150分，好似定300分咧？唔係，總分係300分。OK，即係呢個係佔1/30嘅題目。今日你識做㗎啦，而家 OK。嗱，做嘢好似類似嘅，都差唔多嘅。咁佢都係 somehow 都係 under mutual gravitation attraction，然之後咧就會有個 attractive force，然之後就 move towards，然之後揾時間。OK，咁你都係一樣，你就唔想 solve 條 ODE 嘅。OK，啊咁呢度咧，嗱，但呢度咧你可以有個 assumption 嘅，因為其實你拎本身呢度係個兩個 object 係俾咗你嘅，你一定要知道細 m 係遠細過大 m 嘅。OK，係啦，咁你可以做呢個 assumption 嘅。咁咧，然之後咧就你當大 M 唔喐啦，係咪？咁你個 asteroid 咧，其實你有個 velocity，佢 release 嗰陣有個 velocity，咁即係代表咧，如果你當佢個 ellipse 嚟講咧，咁你唔可以當呢個 object 去喺最遠嗰點咯，係嘛？因為最遠嗰點其實應該係你個 velocity 係零。咁有幾個問題，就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你呢個 object 應該一開始喺邊個位置？如果你當 ellipse 嘅話，你明唔明我點解要咁樣諗？你明唔明呢條同上面條有分別？你應該你哋 OK 噶係咪？咁而家就要 solve 咯喎。咁你點樣 solve 咧？嗯，嗱，咁其實理論上咧，嗱，我啱啱記得我有講過咧，個 total energy 咧就係負 Gmm 除 2a 啊嘛，係咪？咁你應該用呢條式咧，就揾翻你個 ellipse 嗰個 a 先嘅。咁你就係等於 half me square 啦，呢個 Gmm 除 d 啦，係咪？再減翻個 GPE 啦，寫核突。咁你就 solve 到咧，就 2a 等於2d 啦。有冇問題？你明唔明點解要咁樣做嘅先？因為其實呢個係你可以做到嘅嘢，唔係即係你可以揾到嘅嘢啊嘛，係咪？即係其實唔關條唔理佢，你係咪當 ellipse 咁你唔係都要當佢 ellipse。咁你就當 ellipse 咁樣，你個 total energy 呢個啊嘛。你可能唔知有咩用，但係你 solve 完之後，見到其實好有用嘅。咁其實而家你話你知個細 m 其實係應該係 ellipse 嘅邊個位置咧？Hello hello hello。咁而嗯，家個細 m 應該係 ellipse 嘅咩位置咧？嗯，你講嘢啊？定係？唔係諗緊諗緊。嗯嗯嗯。哦，對唔準個咪完。好。唔係嗱，你呢個可以做到噶，係咪？即係你 solve 到2a 等於2d 啊嘛。係啊。咁你其實你呢個有乜嘢 insights for you to solve 呢個 question 咧？你明唔明我點解要知道你個 object 係咩位置先啊？因為你個時間 depends on 你個 initial position 噶嘛，係咪？啊咁你 solve 完呢個其實你唔係話 A 就 D 啊，咁 a 等於 d，即係代表你個 object 係咩位置咧？個細 m 喺個 ellipse 嘅咩位置咧？喺呢個 orbit 中間咁呢個中間下邊一即係個係點？中間，即係啱啱個 A 嗰係個位咯。係咯，因為你長係 2a 嚟噶嘛，即係 2d 啦。咁你 object 本身係 D 啊嘛，咪即係啱啱好哦 ellipse 嘅 ，center 邊度？center 係咯。上邊或者下邊。啊，
咁咁我問一個問題咯喎，佢呢一個行過去嘅時間係咪個 period 嘅四分一咧？你哋覺得咧？嗯，唔係。感覺上好似係咪？因為我呢個咪個圓呢個橢圓嘅四分一橛啊嘛，係咪？即係如果係的話咧，咁你 A 同 B 好簡單啦，係嘛？啱唔啱？即係 A同 B 嗰個 answer 好簡單啦，係咪？係啊。咁咁你可能要有少少 critical 嘅嘢，OK？咁呢個就應該可能唔係，OK？係啦。咁問題就係點樣 solve 個時間啦？咁你亦都唔想 undergo 一次點樣 solve 嗰條 ODE 啦？Third law。你應該用翻係 Covers third law 要用，但係 third law 淨係可以計到個 period 啫嘛，你唔可以計到你中間位置去到最遠嗰啲位置嘅時間啊嘛，係咪？啊，即跟我啊，係咪？用用你其實即跟我。係用 啦，area 去計，係啦，用啊用 如果你用 area 去計。area 計的話咧，你嗱雖然咧我哋當係條直線啦，即係代表你當個 B 係 tends to zero 嘅，係咪？咁但係咧，你計 area 嗰陣，你當 B tends to zero，即係唔係等於 zero 嘛？係咪？咁所以你畫幅圖嗰陣咧，我哋可能畫得誇張少少啦嚇。咁咧，你本身個大 M 咧就要可能要去當喺度啦，OK？你唔可以當喺最側邊嘅，因為你當佢最側邊咧，即係 B 等於零噶啦，咁就你 get 我咩意思係咪？你 B 等於零的話咧，就唔使 solve 噶啦。咁咧，你個 object 咧就係由中間呢個位置喐到過去最遠嗰點位置，係咪？咁咧，你其實你用 area 計，即係你計翻你呢橛 area 啦，你明？你知你其實講緊呢橛 area 嘛？OK？咁呢橛 area 咧就係嗱，呢個長度係咩啊？呢個長度係 B 啦。咁下大 M 去到中間位置個長度係咩啊？你哋對 ellipse 嗰啲好唔熟係嘛？你明唔明我點解要計嗰個長度啊？即係呢個長，揾翻個 area 出，即係但問題就係個橢長度係咩？橢圓個四分一，再減翻嗰個三角形。係啊係啊。咁嗱，我 A 同 B 畫咗俾你啦。咁你sorry，咁你藍色嗰橛 distance 係乜嘢啊？我哋應該係好唔熟。我 Owen 咧學過㗎，應該翁 Sir 對你哦，嘅嗰句 C 嚟喎。咁呢橛藍色嘅長度乜嘢啊？點樣用 A 同 B 表示咧？你即係唔好再 introduce 啲唔好 introduce 啲新嘅 quantity，即係唔好話講哦 define eccentricity，然之後你再咁樣 express。咁如果淨係用 A 同 B 去表示咧？Oh no！嗱，綠色嗰句係 A 啦，係咪？你你翻去真係要慢慢 divide 下，呢個長度都係 A 嚟㗎，你唔知？知唔知？唔知。你要睇翻兩個 focus 個，你知個點樣 define ellipse 㗎嘛？你 any point on the ellipse 去到兩個 focus 嗰個 distance 加埋係等於 2A 啊嘛，係咪？係啊。好神啊嘛。知啊。咁所以見到你就畫咗俾你睇，你就明白點解嗰個係 A 啦，係咪？哦，我 get 到啦，get 到啦，get 到啦。嗱咁樣所以呢個長度就應該 square root A square 減 B square 啦，完。
咁咧你係咪就係計翻 area 啦？咁咧你個 period 係 proportion to area 係嘛 Period 係？proportion to area 啊嘛，應該。係啊，係係咁我就係個 period 咧就用大 T 去表示啦。咁你個 period 咧就成個橢圓 area，我相信你知嘅就派 AB 嘅。咁你上邊嗰個咧就係1/4派 AB 啦。然之後咧又再減翻個三角形面積啦，係咪？得唔得？咁你留意一樣嘢喎，你再做一樣嘢就係乜嘢咧？你就要 take 個 limit b tends to zero，得唔得？因為你咁樣代配之後，其實你好明顯見到咧，你個 answer 一定 depends on B 㗎啦。實際上 answer 應該 depends on B 嘅，係。但係你呢個 case 係當佢條直線啊嘛，咁你應該叻去 B tends to zero 嘅。OK，有冇問題？冇問題。咁咧就 solve 咗 part A 咯喎，得唔得？就咁樣 solve 咗 part A 咯。嗱，啲 algebra 你自己翻去試下做啦吓，好嘛？OK 好 OK。part B 咧就係計翻你就係、如果 initially 係調翻轉嘅計嗰個時間，咁 part B 個 answer 好明顯就將個 period 再減翻 A 個 answer 啦，係咪？咁我相信好明顯嘅呢個係 OK，嗱明 OK 明啊，係咪？OK。咁你自己翻去試下自己做埋佢啦，因為你個 solution 有噶啦，OK，係啦，好。好啊，即係同你講呢個 trick 嘅啫。跟住咧，我哋繼續睇啦。咁呢啲咧就自己望下啦。我唔知你有咩識，有咩唔識。咁咧，其實咧，如果你話 stable orbit 的話咧，咁我哋可以睇嗰個 effective 嘅 PE 嘅。咁你 effective 嘅 potential energy 咧，你 differentiate 兩次咧，如果係大過零就係 stable 嘅。嗰個原理好簡單啫，就你好似當如果個係個兜嘅形狀咧，個 object 擺喺個底嗰個位置咧，咁你呢個係 stable equilibrium 嚟噶嘛？如果你 differentiate 兩次係等於零的話咧，麻煩啦呢個，OK，誒因為你諗下數學上係咩意思先，OK 係啦，咁樣 differentiate 兩次係負數咧，咁一個係咁嘅形狀啦，咁呢個係個 unstable equilibrium 嚟嘅，OK，好，跟住咧就中一條 IOAA 嘅題目，誒，中係啊呢條喎。其實咧，如果用翻我哋今日講嘅嘢咧，理論上已經可以做到嘅，係啦。嗱，你係 check 個 energy，OK，喺嗰兩個 point check 個 energy，個 energy total energy 係大過零定細過零，等於零。即係如果佢係細過零咧，個 orbit 係 bounded，佢先會有 period 嘅。如果大過等於零咧，咁就 orbit 係 unbounded，就唔會有 period 嘅。嗱，可以俾個提示你啦嚇，B 嗰個 B 嗰個係冇 period 嘅。OK，但係我想你證明一次點解佢冇 period。OK，好，咁我都上咗9點半啦，已經係你嗱，你要明白呢個係最簡單嘅嘢嚟㗎啦，OK，係最簡單嘅嘢嚟㗎，應該係咪？對於你嚟講，嗱你哋兩個搞熟啲 ellipse 嗰啲 properties 啊，你 OK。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你OK，係啊，咁你就做埋呢兩條 past paper 啦，IOA 嘅 past paper，同埋你可以自己望翻我呢個 code 嗰啲 examples，OK，係啦，已經有 solution 嘅係。如果你 answer 有 solution 有錯嘅話，我知下，因為我都好冇乜時間，會重新由零開始打過啲 solution，係啦，好就咁啦，有問題再 WhatsApp 問啦，好嘛？好。好啦，拜拜，拜拜。下星期四好似都得嘅喎。好，唔係我先，好似我唔知得唔得。我再 WhatsApp 講啦。嚇，拜。好啦。